水痘係一種高度嘅傳染病嚟嘅，主要原因係一種病毒，我哋叫做帶狀疱疹，咁入到個身入邊而產生嘅。乜嘢年紀都可以出水痘嘅。如果你第一次咧就我哋出水痘，出完之後留低喺個身入邊咧，有一啲再翻出嚟嗰陣時咧，就可能我哋叫做帶狀疱疹，即係我哋阿媽叫生蛇。嗱，水痘嚟講嗰隻病毒咧入咗個身咧，就經過個鼻腔啦，就係呼吸系統咧入咗我哋嘅身。咁有時咧，或者都幾多時咧，可能乜症狀都冇嘅。咁入咗個身入邊咧，就打完之後咧，有一部分嘅人咧，就喺個皮膚咧會出一啲紅點，然後咧遲一日咧就會變咗個水泡，然後咧個水泡附近咧有個紅圈，然後咧跟住咧幾日後咧就會結咗痂，然後咧就會甩咗。咁有一部分咧就會留低有啲嘅紅啊，一個拉痕跡，可能要幾個禮拜或者幾個月或者甚至幾年，然後先冇晒嘅。咁呢個先咧就喺個身嗰度出先嘅，然後咧喺個身入邊咧慢慢投射出去出邊，去到個手腳。咁有啲淨係喺個身嘅啫，咁去到手腳就已經係即係所謂水尾㗎啦，完咗啦咁。但係有時呢啲水痘咧同蚊咬咧有時都類似嘅，同埋有一啲咧就同手足口病都要類似。咁如果有懷疑咧，就應該揾醫生去睇一睇，分析分析嘅。咁水痘喺咩年紀都可以出。不過咧，實際上咧喺3或者5歲之前咧係好少有嘅。點解咧？因為政府嚟講咧已經全面打咗水痘針，咁所以嚟講咧，佢哋打嘅針咧喺1歲咧，同埋而家18個月咧，嗰時打咗一啲叫做麻風腮水痘疫苗，咁咧就變咗咧就預防咗水痘。所以喺3歲或者5歲之前咧係比較好少出，除非阿媽打漏針。如果唔係，嗰支針嘅效果係超過90幾% 嘅，咁所以惹到嘅機會唔大嘅。而家咧就反而咧喺小學同埋中學出嘅。點解咧？因為呢一班嘅小朋友嚟講咧，當日係冇打齊針嘅，或者當日淨係打咗1針，冇打齊2針。咁所以咧，佢哋仲有一部分咧可能會出到嘅。咁所以咧，如果屋企人打咗2針水痘針嘅，冇問題㗎啦。但係如果你打咗1針咧，就應該喺小學或者中學青少年階段咧，或者甚至成年人咧，都應該去打返佢嘅，就比較好啲。咁如果係感染水痘咧，就係飛沫或者空氣可以傳染嘅。咁所以如果有邊個人有水痘咧，就唔應該返學去惹俾其他小朋友嘅。水痘係一個好高度嘅傳染病嚟嘅。咁當年嚟講咧，就未有呢個防疫嘅疫苗之前咧，就會咧就你惹我，我惹你咧，差唔多好多時咧個個人都惹過水痘。咁所以咧就老人家就成日都有個錯覺，以為一生一定要出一次。咁所以咧就係呢個係錯覺嚟嘅，唔係真嘅，因為佢係高度傳染病，就所以好多人有機會惹到㗎。咁有時咧就唔係直接喺嗰個水痘嘅人嚟惹出嚟嘅，可能咧阿爺阿嫲咧佢哋咧去出一啲生蛇、帶狀疱疹咧，都可以有一部分會令到啲 BB 有嘅。就算新生嬰兒都有機會惹嘅，就因為咧阿媽俾佢個抗體入邊咧有時唔足夠水痘嘅抗體。咁尤其咧喺1歲之前咧係未打水痘針嘅，咁老人家有一啲嘅生蛇咧都會對佢哋影響嘅。咁咧就水痘咧個問題，通常嘅併發症唔多嘅，咁就10個有9個9咧都冇乜事嘅。當然我哋都會留心佢個水痘會唔會令到佢有機會有啲呼吸道嘅感染啊，有冇肺炎啊，有冇發炎啊，咁有冇其他咧就嗰啲嘅淋巴或腫脹啊、皮膚感染啊，咁入腦嘅機會好罕有嘅。咁新生嬰兒如果懷孕嗰陣時惹到咧就麻煩啲嘅，咁所以父母嚟講咧就未打過水痘針咧，預備懷孕之前打晒呢啲針咧，對個新生嬰兒個保障會更加高嘅。